今日好開心，因為咧可以嚟到咧我哋荃灣商會啦呢間咁好嘅學校，一齊咧去舉辦呢個跳舞比賽。因為我知道咧小朋友上台咧必定係好興奮、好開心。隨住個時代改變咧，多咗家長係留意到全人發展嘅重要，即係話咧唔係淨係讀係咁咪書，就係咧多啲親身體驗啊，去玩下啲活動啊。嗱咁今次呢個跳舞咧，就正正咧就係讓小朋友咧就係透過合作，然之後咧就係去學習去。練一練嗰個膽量喺大舞台，喺個大舞台嗰度展示。咁呢個咧就配合學校嘅一路落嚟嘅發展。所以咧，你一叫我就即刻支持啦。今次咧嚟到咧我哋學校當中咧就係咧有小朋友一齊跳舞嘅喎。咁點解咧會參加呢個活動嘅？因為係荃灣商會周校長舉辦㗎嘛，所以我哋即係第一時間就參加啦。實在太好啦！咁咧其實我都知道咧，其實你哋幼稚園有好多特別之處同埋亮點喎。不如同我哋分享下。我哋幼稚園咧嘅家長好喜歡我哋嘅小朋友嚟讀書咧，原因就係咧老師好有愛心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好中意整嘢食嘅喎，所以啲小朋友咧個個都係小廚神嚟嘅。佢哋識得煎蛋，識得整班戟，好厲害㗎。咁即係佢嘅自理能力都好叻喎。佢會幫手我哋掃地添。哇，咁好啊！影出個靚相先，準備，1、2、3，耶！小朋友咧就喺台上面表演啦，你咧送翻一啲嘅祝福或者鼓勵嘅説話俾佢哋啊！好啊，今日見到你哋表演咧，好犀利，好合作，好叻，因為你哋用咗好短嘅時間就已經練成個舞蹈咯喎，非常欣賞你哋。咁我哋一齊俾個 like 佢哋啦。Okay.